禮物嘅話劇，而呢個話劇咧就由我哋教會嘅兄弟姊妹用心去排練，去講述主耶穌降生嘅故事，等我哋去重新咁去經歷神嘅大愛。喺話劇表演期間，請大家保持安靜，並將手機調校至靜音嘅模式。多謝大家合作。各位觀眾，以下落嚟將會有青餘之會2025年聖誕話劇。再次提醒大家將手提電話轉做震機模式或者關閉。請勿大聲喧譁。如果需要交談，請到門外或者細聲講話。如果想拍照，請勿使用閃光燈，以免影響演員嘅演出。多謝合作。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講聖誕節係一個普天同慶嘅日子，喺呢個節日入面，大家都會對身邊嘅人表達愛同埋關心，我哋互相服務，互相送禮物。你想收到一份點樣嘅禮物啊？又或者你今年會送啲乜嘢禮物俾人呢？我哋邀請大家觀賞話劇嘅過程，可以思考一下當中嘅故事同埋聖誕禮物有啲咩嘅關係，而聖誕節對於你個人而言嚟講，又有啲乜嘢意義呢？快啲走啊！佢哋會傳染人㗎。Yes， 咁快冇晒啦！唉，又一日啦。不過我哋仲可以捱幾耐啊？啲陽光就算曬喺我身上，已經感覺唔到任何溫暖啦。邊個知啊？我哋俾人遺棄，俾人除咗呢條路，乜都冇，除咗風之外。喂，唔係㗎。你哋冇聽城入面啲人講啊？有個叫耶穌嘅先知嚟緊啊！佢會治病㗎，佢會識行奇蹟啊！耶穌，佢淨係會呢啲小病小痛咋嘛？但係我哋係唔潔淨，邊個會願意要我哋？邊個又可以結束到我哋呢啲詛咒啊？咁又點啊？個個人見到我哋都爭路走，我哋有咩失去啊？我哋試下揾耶穌啊！耶穌喎，呢個都係耶穌啊！耶穌嚟啦！係耶穌啊？係咪啊？佢嚟緊啊！好似係嗰位耶穌啊！我哋係唔係可以接近佢㗎？律法規定，我哋一定要遠離晒所有人㗎喎。遠離又點啊？我哋咁樣，如果佢係上帝派嚟嘅話，咁佢係我哋唯一希望。係啊，佢係我哋唯一希望嚟㗎，真係。
耶穌。係夫子醫治咗我，我唔可以就咁走咗去啊！夫子感謝你醫治咗我，我而家好返晒啦！我願將所有嘅榮耀歸於神。但潔淨嘅唔係有10個人，嗰9個去咗邊呢？除咗呢個外族人，唔通冇其他嘅人返嚟將榮耀歸於神？起身離開啦！你嘅信救咗你。神佢好愛我哋，佢俾咗好多祝福我哋，藉住耶穌基督嘅贖罪，
無論係身體或者心靈上面嘅痛苦，都有機會可以被治愈。而我哋每日喺生活上面都可能有大大小小嘅事務需要其他人幫手，學識得感恩，可能係我哋送俾天父、送俾自己或者其他人嘅一份禮物。好似以上嘅故事咁樣，你會係嗰個識得返轉頭感謝耶穌嘅人，定係嗰啲唔識得返轉頭去感謝佢嘅呢？希望由今日開始，我哋都可以喺生活上面多啲表達感恩，而喺每晚臨瞓前嘅祈禱都充滿住對神嘅感謝。以下落嚟，我哋有一個關於浪子回頭、關於悔改同埋寬恕嘅故事。頭先啲嘢幾好食啊！係咯，冇介紹錯喎。冇介紹錯咁就好啦，再介紹啲好嘢俾你啊！咩好嘢啊？咁好啊！最近咧同朋友做啲生意，咁咧有冇聽過嗰一個象牙同埋寶石嘅生意咧？咩生意？實賺㗎？賺就實賺啦，同埋好容易嘅啫。你出少少錢俾我哋同你去做買賣，到時你坐喺度蹬蹬腳就有錢收，係咪好簡單咧？興趣係有嘅，咁啊錢我都實有，等我好消息。係啊，有好消息咧！咦，阿仔，你喺度就啱啦。幫我同阿哥將啲貨搬去倉裏邊啦。咩話？又搬？尋日先搬咗百幾箱，搬到腰酸骨痛，而家又搬，見個僕人去搬都得啦。阿仔，阿爸講咗幾多次，做生意自己落手做先得㗎嘛。而呢頭生意都係交俾你同阿哥打理，你而家唔早啲落手做，第時點搞掂啊？嗱，呢排有個朋友有好老數介紹我，俾啲錢我做生意，到時翻到嚟養埋你都仲得啊！阿爸講咗幾多次做生意要踏踏實實，千祈唔好揾快錢。嚟啦，聽話啦，仔。再咁搬法，我有錢都冇命享啦！嗱，臨攞啲假產俾我啦，冇講咁多啦。如果你真係心意已決嘅，阿爸都唔會唔俾機會你嘅。人哋將小兒子嘅財產攞出嚟俾佢。嗱，呢度啲錢咧係你過去幾年幫阿爸打工嘅，千祈唔好俾人呃。記住，做人要踏腳實地做人，知唔知道？係得啦，冇講咁多。我話你實得㗎，搞掂，以後跟你揾食。咩要先同你介紹下先？呢位我哋嚟緊嘅生意拍檔，呢一位就係吳少，年輕有為。你好，你好。久仰大名，久仰。你果然係一個好巴閉嘅兄弟啊！今日一見，果然係氣宇軒昂，一睇就知係你做大老闆嘅材料。哈哈，使乜講啊？過獎。嗱，一陣間餐嘢我埋單。好，我哋隨便叫，隨便飲啊！老闆，攞酒嚟，攞你最貴嘅出產。四位係啊，呢個係我今年最好嘅出產，自家葡萄園釀製嘅葡萄酒。咁貨啊！人哋隻杯先啦。係，好。買乜？唔好走住，呢度啲打上。
隨便攞去用。多謝。啊，得我哋飲杯先啦。飲杯。飲杯。嚟啦喂，為我哋嘅生意翻杯先啦。生意成功啊！好，蒸蒸日上啦嚇。飲勝。飲勝。唔夠啦，嚟多杯。再飲多啲，保證生意一定成功。最緊要咩啊？不醉無歸。係啊，不醉無歸。夜宵，係咪整多杯啊？喂，夜宵，幾杯深深嘅夜宵。喂，夜宵你唔係唔得啊嘛？夜宵，你睇下佢飲幾杯酒就醉，點做生意㗎？不過咁咪最好啦，係嘅。咁我哋開始我哋嘅生意啦。哦，哇，其實係。哇！你睇下，大大條水魚，輕輕鬆鬆手路啦，全部都係極品，睇嚟我哋嘅生意一定有公開。開始我哋嘅行動啦。呢個世界上邊有咁着數嘅生意做啊，叔仔？同我鬥啊！你未夠班啊！走啊！我走嚟啊！走啊！係啊，咩事啊？起身先啦。嗱，咁樣嘅，我哋咧就嚟打烊啦。你還咗條數先啦，陣間慢慢飲，我同你飲都仲得。錢啫嘛，我大把啦。咁啊，成為23,888，下年啦。咦？我啲錢咧？我啲行李咧？你啲朋友咧嚇，我去揾下先。喂，企喺度，你做乜嘢？冇錢俾韓食霸王餐，想走？我去報官。冇啊！你唔好捉住我啊！你俾我揾下先啦，我報官啊！點啊？揾到未啊？一眼望晒啦，係咪啊？最會將產拎晒出嚟，啲一個崩都留唔到喺度，人影都冇隻。你去豬間做嘢啊？唔係啩？又臭又污糟。仲有得你揀啊？你唔足夠3年都出翻嚟啊！行啦！唯有係咁啊！執埋啲嘢跟我過嚟。
仔，食嘢啦！喺度做嘢都做咗3年，又熱又辛苦，連餐飽飯都冇得食。而家連食個饅頭都硬過人嘅，點食啊？睇下，而家連啲豬食嘅嘢都好過我啊！唔通我真係連隻豬都不如咩？諗翻起以前嗰陣時，我仲嫌阿爸囉嗦，嫌搬貨辛苦。嗰陣時有屋住，有飯食，有衫着，我仲嫌三嫌四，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請人，東家請人，人工高，福利好，包米食宿啊！請人？咦？呢度請人喎？邊個東家請人咁闊綽啊？俾你睇阿爸，仲等咩啊？喺度等到餓死咩？與其做到好似隻狗咁等死，我寧願返去啦。就算阿爸唔認我、打我、鬧我，就算只係做一個最低賤嘅僕人，都好過喺度啦。但係我邊有面返去見佢啊？但係我點都要試下。呢個月咧，我哋少咗批新嘅工人，有啲喺度搬貨嘅，有啲喺度託賣。做得好。咦？嗰間咁熟口面邊度請翻嚟㗎？知咩申請翻嚟㗎？3萬蚊，都唔知有冇嚟搬貨。喂，唔好走啊！阿爸，係你？你幾時翻嚟㗎？
阿爸，我唔配，我唔配，你起翻先，做你個仔啊！起翻身先，起翻身先。你唔係做生意嘅咩？究竟發生咩事啊？做咩受咗咁多啊？我啲錢俾人呃晒啊！我得罪咗個天，我得罪咗你，我唔會叫你做阿爸啊！阿仔唔使擔心，阿爸一盼嘢盼翻你翻嚟，今次翻咗嚟就唔好走啦。人哋幫我將最靚嘅衫同埋最好嘅食準備，今晚去大排筵席，慶祝個失而復得嘅兒子翻嚟。好。嚟啦！各位來賓，歡迎你哋嚟到我哋今日嘅慶典。我哋今日要慶祝我呢個失而復得嘅兒子翻嚟，我哋飲杯，飲杯！終於翻嚟啦，阿仔，食多啲。多謝阿爸，我好耐冇食過咁大隻雞髀啦。我哋再嚟。飲杯！飲杯！大少，你翻嚟啦？今日發生緊嘢事啊，做乜咁急翻嚟屋企食飯嘅？大少，你唔知咩？二少爺佢翻咗嚟啊，老爺好開心，大排筵席，邀請晒所有嘅親朋好友翻嚟慶祝啊！你話個大家仔翻咗，你點解要同佢大排筵席啊？老爺，翻咗嚟，開唔開心啊？阿仔，你翻嚟啦？係啊，我翻嚟啊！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啦！咩好消息啊？你細佬翻咗嚟啦！你快啲去沖涼之後換衫，然後同我一齊慶祝細佬翻嚟。慶祝啲咩啊？你唔記得當日點樣對你啊？當日佢點對我哋，阿爸點會唔記得咧？當日嘅畫面，阿爸仲歷歷在目。但係呢個係我哋失而復得嘅屋企人，阿爸日盼夜盼，望佢翻嚟都希望一家團聚。嚟啦，同我一齊慶祝啦！我同你辛辛苦苦捱生捱死，你都未同我大排筵席過，個大家仔翻咗嚟同我大排筵席，公平咩？明嘅，阿爸明你係覺得唔公平嘅。你要知道，今日我哋將一啲好好嘅嘢食，幫佢安排大排筵席，但係你知道眼前嘅一切，阿爸將會交俾你打理。你話屋企嘅付出，阿爸唔會唔記得。喺阿爸心目中，永遠都有個特別嘅地位。阿哥，對唔住，冇資格，求你原諒我。但係好多謝你一直以嚟陪住阿爸，喺嚟緊嘅日子，我會彌補我嘅過錯。求你俾次機會我啦。好，冇咁多，我哋一齊嚟，我大仔翻嚟啦，我哋一齊飲，飲杯！
子回頭嘅故事教導咗我哋悔改同埋寬恕，就好似故事入面嘅兒子同埋父親一樣。無論我哋覺得自己做得幾錯都好，天上面嘅父一直等緊我哋悔改同埋返屋企。你有冇諗過，原來寬恕係你能夠送俾自己同埋其他人嘅一份禮物呢？要得到天父嘅寬恕，我哋都要喺生活入面更加學識去寬恕其他人。希望大家可以透過耶穌基督贖罪嘅力量，有勇氣去悔改，亦都有勇氣去寬恕別人。而你有冇諗過最好嘅禮物係啲乜嘢呢？以下落嚟，我哋睇一段影片。Hail, thou that art highly favoured, the Lord is with thee. Blessed art thou among women. Fear not, Mary, for thou hast found favour with God. And behold, thou shalt conceive and bring forth a son. And thou shalt call his name Jesus. He shall be great, and shall be called the Son of the Highest. And of his kingdom there shall be no end. How shall this be, seeing that I know not a man? The Holy Ghost shall come upon thee, and the power of the Highest shall overshadow thee. Therefore, also that holy child, which shall be born of thee, shall be called the Son of God. Behold, the handmaid of the Lord. Be it unto me according to thy word. Joseph, thou son of David, fear not to take unto thee Mary thy wife, for that which is conceived in her is of the Holy Ghost. And she shall bring forth a son, and thou shalt call his name Jesus, for he shall save his people from their sins.
Fear not. For behold, I bring you good tidings of great joy, which shall be to all people. For unto you is born this day in the city of David a Saviour, which is Christ the Lord. And this shall be a sign unto you. Ye shall find the babe wrapped in swaddling clothes, lying in a manger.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耶穌唔單止係一個嬰孩，佢係神賜俾我哋最好嘅禮物。而家我哋邀請大家同我哋一齊唱詩歌《平安夜》嘅第3節。全劇完。
我都驚我自己唔夠聲。咁其實咧都好多謝我哋嘅台前幕後啦，咁努力咗2至3個月度啦，大概去籌備呢樣嘢喎。咁其實咧都會有一啲嘅後台嘅人咧都好想去多謝啦。咁樣較大聲少少嘅話，應該唔夠聲。講大聲啲啊 ！OK， 係咪聽到啊？聽到就得啦。好嗱，首先咧，我哋咧會多謝好多謝，我哋會好多謝我哋嘅服裝組啦。啲衫咧靚唔靚啊？俾啲掌聲我哋嘅服裝組，任姊妹。跟住咧仲會有嘉慧啦、淑芬、Jamie、劉兄弟同劉姊妹，仲有 Krista。呢咁靚嘅裝啦、咁靚嘅衫啦，都係全部佢哋幫手準備嘅。仲有我哋嘅好大隻雞尾啦，有呢個好有型嘅火雞啦，仲識跳舞嘅添，大家可以陣間留意下。仲有啲杯啊，呢啲咧都係屬於我哋嘅道具組負責嘅，我哋道具組嘅大佬，天天，俾啲掌聲佢。跟住咧仲會咧有嘉慧啦、康琪啦，同埋咧都仲會有 Sarah 嘅。4個嗨啊！係啊，咁樣咧，都多謝你個副導演阿 Tom， 係啊，佢本身你靠人多出嚟幫手啦，去做呢一場咁精彩嘅戲啦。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㗎，係啦。咁將時間交翻俾你哋啦。介紹俾你先。